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嗱，我係阿龍。豪宅你係見得多啦嗱，珠海後花園嘅豪宅你有冇見過啊？佳景康城啊，樓王單位今日介紹下嗱，港車北上係乜嘢啊？吃喝玩樂之餘呢，一定要翻嚟睇下我哋嘅高品質嘅小區啦嗱。坦洲入住率最高，而且係豪宅標杆嘅樓王，你見過未啊嗱？咁我哋睇樓之前一定要感受下坦洲目前佳景康城樓下嘅一個大型會所，7000平方米啊！而且吃喝玩樂之餘呢，仲可以做下健身，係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嘅會所啦，7000平方米嗱，呢邊咧就我哋嘅普拉提啊嗱，咁咧入嚟咧嗱，呢個前台要辦會員費㗎，990蚊入會啊，咁當然啦係1年嘅免費使用啊，入嚟咧2個洗手間啦，咁啊當然嗱呢邊咧就有我哋更衣㗎啦，同埋沖身㗎，上面2樓咧做 gym 㗎嚇。咁入嚟咧嗱，哇！見到啊，呢啲儲物櫃非常之高檔啊嗱。咁左手邊、右手邊咧，咁我哋游完水咧就翻喺呢邊沖涼啦，一個男一個女啊嗱，入邊非常之大㗎。咁再睇睇我哋嘅恆溫泳池先，呢個恆溫泳池就係國際標準泳池嚟㗎，先感受下。1年4季都可以游下水啊！哇！睇下呢啲啱唔啱你啊？呢啲國際標準泳池嚟㗎，恆溫泳池嚟㗎喎，落嚟咧可以游下水啊嗱，游冬泳又得啊嗱。非常之 number one 啫啦，咁我哋隨着鏡頭咧，我哋去上去睇睇2樓做 gym 啊。嗱嚟到2樓咧做 gym 㗎嗱，呢度咧嗱全部都係啲高級教練嚟㗎，哇！有攞過散打冠軍㗎嗰啲教練啊，可以做下 gym 啊，可以減肥啊，嗱再睇睇我哋呢邊啊，哇！呢啲設施啱唔啱你啊？係開業狀態㗎啦，全部都可以用㗎，即係你交嘅1年嘅會員費咧，就全部都可以用㗎啦。呢度啲教練都係 number one 嘅教練啊嗱，睇下。哇！呢啲環境 O 唔 OK 啊？絕對係一種享受啦！呢個會所7000平方米啊，而且你入嚟呢度咧，就有教練同你去幫你即係調整每個姿勢啊嗱，可以跑下步啊咁。呢度都可以望到個恆溫泳池㗎哇！呢度真係住喺呢度，日日都可以做 gym 啊係嘛？可以跑下步啊嗱，男人一定要得係咪先？先從我哋嘅健身開始啊嗱。咁再睇睇我入邊咧就有個私教課嚟㗎嗱，呢度，哇！呢度咧入邊咧就我哋教練都係1對1嘅服務啊。咁如果你想感受下呢度咧嗱，啲教練都係非常之專業㗎啦。咁當然啦嗱，過到嚟咧可以打下拳啦嗱，哎呀有啲手痕咧嗱。嗱睇下平時咧你可以如果有教練咧就可以打下拳啦嗱。哇！其實我都食過2年夜粥㗎啦。咁我哋再睇睇房間啦。嗱上到嚟咧，我哋實體嘅單位啊嗱，咁呢邊咧就139平方4房，咁同埋呢邊咧144平方都係4房啊嗱。咁我哋先介紹下先。入門呢個位置咧有個鞋櫃咧，咁都係交樓標準嚟嘅雙開門嘅子母門。咁再睇睇我哋廚房啊，廚房啦，哇！見到歐派嘅廚具啊嗱，呢啲啦，同埋所有見到嘅洗碗機啊、西門子3件套啊，仲有冷霸都係交樓標準啦，一個 U 型嘅廚房呢個咧就豪華交樓標準啦。咁再睇睇我哋嘅大廳啦嗱，咁當然呢邊咧就南北通啊嗱，雙露台設計咁，全屋都有智能嘅嗱，呢啲全部智能嘅窗簾啊。咁再睇睇呢邊先啦，我推開佢咧就睇睇呢邊嘅位置咧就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園林啦，哇！呢啲小區園林落樓就係公園嘅感覺啦。呢邊咧就山姆啦，我哋拉大個鏡頭睇睇啦。呢邊嘅山姆啦，行過馬路就係山姆會員超市啊嗱。我哋平時香港人去 shopping 咧，都係好中意去山姆噶啦，過嚟掃貨咁呢邊咧都可以睇到成個內園嘅景觀啊嗱，都係全自動嘅窗簾咁當然啦嗱，呢邊嘅園林呢個空間感咧就會冇剛才咁靚啊，都係樓下就園林南北通嘅設計啊。咁落樓咧就係公園嘅。正所謂飯後8步走，活到99啊！嗱，住喺呢度咧，真係好舒適寫意啊！咁當然啦，但係啲衞生間咧都係哇，豪宅先有呢啲咁靚噶，裝修交樓標準啊，連暖風機都有啊嗱，驚唔驚㗎？每個房間咧非常之實用啦。仲有咧呢度咧就講嗰個總價啦，呢套144平方總價285萬，咁首期咧就43萬，月供9500蚊就 OK 嘅啦。咁係一次性嘅就係285萬啦。咁當然啦，樓層都有得揀嘅。咁睇下呢間主人房，哇！主人房咧，其實我好中意呢度啊。
嗱，呢度有浴缸，哇，真係啱晒。嗱，呢邊沖身，呢邊浸下浴缸啊。呢度哇，洗手間全自動嘅馬桶啊，呢啲都係家樓標準嚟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呢間主人房咧有個衣帽間啦，呢個衣帽間嚟嘅，全屋都係智能嘅空調啦，大金空調同埋智能嘅家居啊嗱。呢度咧可以放下衫啦、包包、LV、Gucci 啊、Prada 啦，咁仲有咧，我哋男人咧嗱，放下啲包啊，放下啲西裝，呢啲真係人生嘅享受嚟㗎。嗱，呢間主人房呢邊咧就望到成個小區園林，我哋每間房都可以望到小區嘅園林啊嗱。但係咧床咧就唔係家樓標準啦，但係全屋都係空調係有嘅。咁呢套房啱唔啱你咧？仲有呢個櫃咧，呢個收納櫃呢個空間感 OK 嘅，真係㗎。呢個豪宅嚟㗎，買坦洲。如果你想要平靚正資源咧，想話你買套真正嘅豪宅咧，呢套應該啱你。如果覺得呢度都唔啱你嘅 feel 㗎，你話我要細少少，有2梯3戶嘅設計，咁我哋行過呢邊咧就有個133平方嘅。你睇睇，哇！我哋介紹下先，入門呢度咧就呢一戶專用係133平方，咁入嚟咧呢個中式嘅，做咗個中式嘅創意間。咁其實交樓嘅時候咧係有個牆㗎，有個拉門㗎嚇。咁呢啲見到嘅咧都係個創意間，但係剛才嗰度咧就144平方嘅交樓標準啦。咁呢度咧做咗一個，我哋入嚟咧先介紹下呢個入門先。入門咧其實呢間房間嚟㗎，呢度咧就有一個我哋嘅生活陽台啦，生活陽台都非常之大啊。咁有埋熱水器啦，咁當然啦，咁生活陽台做咗咧，女人最緊要乜嘢啊？翻到嚟咧，所有嘅靚鞋真係可以，哇！全部都喺呢度，入門就可以放低我哋嘅靚鞋。咁當然啦，呢間房咧就133平方，咁講我個總價大概260萬左右啦，咁可以傾少少價。咁嗱呢邊一個陽台啦，全屋都係電動窗簾嚟嘅，我哋開個門去感受下我哋花園啦。呢個花園咧望住城區嘅小區園林啊，小區園林由我哋香港設計大師湯密士親手打造㗎，耗資2000萬嘅一個園林景觀呢個係咧樓王嘅單位，係樓王，係3期嘅樓王啊。咁交樓時間咧要明年嘅年底啊。咁我哋睇睇啲房間先。呢間房咧係俾我哋長輩啦，都非常之實用啊。其實每間房都可改造性非常之大啊。咁嗰牆咧係白色嘅乳膠漆牆喺交樓嘅時候，咁當然啦洗手間啦都係豪宅標配啦。咁呢間房咧俾我哋嘅仔仔女女住咧最舒適㗎啦。咁我哋嘅主人房講主人房主人房咧你睇下呢度做咗個衣帽間啦，咁衞生間都非常之大啊。住喺呢度咧真係一種翻喺大灣區咧，如果你要買豪宅嘅咧，又要平靚正嘅豪宅咧，呢度應該啱你㗎啦。哇！呢度真係舒適死嘅，呢個主人房嚟㗎。再講佢嘅總價咧就係260萬左右啦。咁佢嘅首期咧大概係38萬，月供大概喺8800蚊到9000蚊之間咯。咁其實真係比較舒適寫意嘅。咁時間過得真係快啦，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啦。如果你覺得呢套豪宅 OK 嘅，可以電話聯繫啦，亦都可以WhatsApp 啦、微信啦，冇問題㗎。反正我哋睇樓都係一條龍服務啊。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啦。睇過龍嘅視頻，包保年行好運。